社保基金咧響24年對非強制性最公積金制度咧審視報告，21至23年呢3年觀察期，咁本澳經濟復甦情況進行呢個檢討總結嘅。咁喺呢度咧想請問司長閣下，24年完成嘅檢視非強制央積金現況及發展研究報告幾時咧係可以公佈？可唔可以透露主要嘅一啲嘅研究嘅成果？咁對於強積金實施嘅時間表咧，係咪會按照上述審視報告提出嘅時間規劃去鋪排嘅？檢視非強制嘅央積金嘅工作呢，咁其實喺2024年呢，我哋委託學術機構呢已經完成咗呢檢視非強制性中央公積金現況同埋發展嘅研究嘅。我哋已經報告完成咗，稍後呢會適時公佈。咁其實最主要嘅結論呢，就係指出本澳經濟呢正有序復甦，為行業呢復甦嘅步伐不一，尤其係中小微企呢經營呢有相對困難嘅。非強積金嘅報告咧已經基本上完成啦。整體嚟講咧，就大家都係認同個非強走向強制嘅。咁即係經濟得到復甦啦。咁啊，但係唯獨咧就係其實嗰個復甦嘅步伐咧係有啲大家唔一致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期望啦，就可以我哋再睇翻下綜合嘅經濟嘅恢復嘅情況啦。咁包括咗佢係唔可以去到翻2019年嘅經濟嘅水平啦。因為而家咧就仲係有一啲嘅差別，咁另外咧就係我哋都會睇翻啦，同佢工資中嘅中位數啦，幾個嘅層面啦，社會嘅共識啦等等咧，我哋就會綜合考慮嘅。咁而家當然啦，即係僱主方都係比較擔心佢哋即係成本嘅會增加啦。咁僱員方咧可能對產品啊等等佢哋嘅信心啊或者嘅收費啊回報啊，咁我哋相信佢都係仲有一少嘅顧慮。咁我哋咧就會加強佢嘅宣傳嘅。